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過一個好反常理嘅現象呢？有啲老人家明明每日都有沖涼，間房打掃得乾乾淨淨，但係去到生命快要行到盡頭嗰段日子，身上總係會散發出一種令人好難行埋去嘅怪味。而有啲老人家呢，就算同樣係臥病在床，身上不但止冇異味，反而仲透住一種令人好安心嘅淡淡清香。呢個究竟係點解呢？唔通真係只係身體機能退化咁簡單？其實啊，呢背後收埋咗一個令人驚醒嘅因果秘密。歡迎嚟到粵聽心禪，我係你哋嘅聲音伴侶。喺呢度，我哋用一杯茶嘅時間聽因果，悟人生。如果你都相信因果不虛，善惡有報，請你先動動手指，俾個讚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喺評論區打出善惡有報、福泰安康呢8隻字，為自己同埋屋企人種下一粒善嘅種子。各位老友，我哋喺生活入面成日都會聽到一句話：萬般帶不走，唯有業隨身。人啊，一旦去到生命嘅臨淵之際，身體同心靈嘅感受都會發生奇妙嘅變化。現代醫學將呢種現象叫做器官衰竭產生嘅代謝氣味。但係從佛法同埋我哋民間積累嘅智慧嚟睇，呢個其實係我哋內心深處嗰個超級記憶庫，亦即係阿賴耶識喺度倒帶緊我哋一生嗰陣嘅業力具象化。佛經入面成日提到天人五衰，講嘅就係天上嘅神仙喺福報享盡，準備跌落輪迴嗰陣，身體會出現5種衰敗嘅現象，其中一項就係生出惡臭。你諗下，連福報咁大嘅天人尚且係咁，更何況係我哋呢啲沾滿紅塵因果嘅凡人呢？我哋人嘅氣味啊，從來就唔單止係生理嘅，佢更加係心理嘅，係靈魂嘅底色。長期嘅貪婪會傷肝，長期嘅嗔恨同暴躁會傷膽，而長期嘅冷漠無情更加會直接傷透我哋個心。當一個人嘅心念唔乾淨啦，佢體內嘅能量場就會慢慢變酸、變腐、變臭，去到生命末期，呢啲收埋喺潛意識入面嘅業力就會以氣味嘅形式徹徹底底咁散發出嚟。好多人一聽到臨終怪味，就會聯想到民間傳說入面嘅黑白無常，覺得嗰啲係攞住鐵鏈嚟索命嘅恐怖鬼神。唉，呢個亦都係世人嘅一種誤解啊！喺佛法嘅高維智慧入面，白無常代表嘅係白天同順境，黑無常代表嘅係黑夜同逆境。佢哋唔係咩面目猙獰嘅惡鬼，佢哋其實就係無常同因果嘅化身，係大自然新陳代謝嘅法則。佢哋令你聞到呢啲味道，唔係為咗懲罰你，而係為咗提醒你，呢個係老天爺俾你最後一次睇清自己、洗淨靈魂嘅機會。為咗令你聽得更明白，我想同你講一個真實感好重嘅故事。故事嘅主角，我哋叫佢林伯啦。林伯今年72歲，後生嗰陣為咗養家糊口，食盡咗苦頭，後來靠住做啲小生意，慢慢發咗家。買咗幾層樓收租，亦都將一對仔女供到大學畢業。喺街坊鄰里眼中，林伯係個不折不扣嘅大好人。平時遇到寺廟籌款，佢都會捐啲香油錢。林伯自己都成日將對得住天地良心掛喺嘴邊。佢覺得呢一世人冇偷冇搶，全靠自己一雙手去搏，絕對係一個問心無愧嘅好爸爸、好老公。但係就喺前2、3年，林伯生咗一場重病，病得好突然。喺病床上面纏綿嗰段日子入面，奇怪嘅事情發生啦。林伯突然聞到自己身上散發出一種極之濃烈嘅怪味。看護每日同佢抹身，
仔女亦都噴咗空氣清新劑，大家都話間房入面得一陣藥水味，咩異味都冇。但林伯就係被嗰陣味道燻到成晚都瞓唔着，甚至覺得想嘔。佢好驚咁發現，原來呢陣怪味得佢自己一個人先聞到。有一日深夜，林伯喺半夢半醒之間，迷迷糊糊咁感覺到床前企咗兩道光影，一黑一白，靜靜咁望住佢。林伯大聲呼喊：我林某人一生清清白白，從來未做過傷天害理嘅事，點解要我林老受呢種非人嘅折磨？嗰道白色嘅光影發出一聲悠長嘅嘆息，把聲好似由好遠嘅地方飄埋嚟。佢話世間嘅法律指定人嘅行為，但因果嘅業力卻直指人心。你以為你冇殺人放火就係清白，但係你身上嘅4種味道，一早就將你呢一生做落嘅隱形惡業展現得淋漓盡致啦。林伯嚇到出一身冷汗，震晒咁問：我身上到底係咩味道？嗰道黑色嘅光影冷冷咁開口啦：呢第一種係刺鼻嘅銅銹霉味，呢個係你重利輕情、貪念深重嘅味道。林伯聽完個心猛咁一沉，嗰啲被歲月掩埋嘅往事，瞬間好似潮水咁湧入腦海。10幾年前，林伯嘅老母親過身，留低咗一間有啲歷史嘅舊樓。按理講，呢間屋係阿媽嘅遺產，兩兄妹都有份。但係林伯心入面嗰個如意算盤打得太精啦，佢覺得自己係屋企嘅大仔，阿媽生前自己出嘅力最多，醫藥費都俾唔少，呢間屋理所當然應該全部歸自己。為咗呢多出嚟嘅少少利益，佢喺阿媽嘅靈堂上面同親生阿妹大嘈咗一場。佢講出口嘅話，句句好似刀仔咁，將個妹踩到一文不值，甚至連嫁出去嘅女潑出去嘅水，呢啲說話都鬧埋出嚟。阿妹流住眼淚離開咗靈堂。從此10幾年，兩兄妹再都冇食過一餐團年飯，逢年過節連一個電話都冇。佛法入面講啊，貪嗔癡係3毒。林伯以為自己只係爭取應得嘅利益，但係喺因果嘅賬簿上面，佢為咗嗰啲帶唔走嘅鋼筋水泥，活生生咁斬斷咗骨肉同胞嘅血脈親情。金錢財富呢啲嘢，《金剛經》入面講得好透徹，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你貪返嚟嘅錢，不過係嗰啲遲早會生鏽發霉嘅廢銅爛鐵，但係你傷咗至親嘅心，嗰種冰冷同算計，卻會化作一股洗唔甩嘅銅鏽霉味，深深咁滲入你嘅靈魂。一個人連同胞手足嘅感情都可以攞嚟交易，佢個心又點會唔發霉呢？都未等林伯回過神嚟，白色嘅光影又講嘢啦。呢第2種味道係尖酸刺鼻嘅酸餿味，呢個係你惡語傷人、怨氣沖天嘅味道。林伯下意識咁反駁：我呢個人就係性急，講嘢直，但我都係為咗呢個家好啊！我可是典型嘅刀子嘴豆腐心。唉，現實生活之中，有幾多人打住刀子嘴豆腐心嘅名號，做緊傷害身邊人嘅事呢？林伯就係咁樣嘅人，佢一世人喺出面受咗委屈，唔敢出聲，返到屋企閂埋門，就將老婆同仔女當成情緒嘅垃圾桶。老伴炒菜落多咗少少鹽，佢可以屙足半個鐘。新抱買咗件新衫，佢又要冷嘲熱諷，話人家敗家。佢總係一副高高在上，睇邊個都唔順眼嘅姿態，動不動就抱怨老天爺唔公平，抱怨仔女唔懂事。壇經入面講，本來無一物，何處惹塵埃？我哋個心本來係清淨嘅，但係當你每日都向外傾倒怨氣，每日都用說話呢把刀去割傷最親近嘅人，
嗰陣，你嘅心胸就變成咗一個裝滿情緒垃圾嘅收水桶。你以為你只係順口講幾句難聽嘅說話，你唔知惡語傷人六月寒。嗰啲被你傷害嘅屋企人，佢哋默默忍受嘅委屈同痛苦，最終都會反彈返去你嘅能量場入面。長期嘅怨恨同不滿積聚喺心入面發酵變質，去到臨走前自然就會散發出嗰種好似冷飯菜汁咁令人作嘔嘅酸餿味。刀子嘴從來就冇豆腐心，因為真正柔軟慈悲嘅心係絕對唔忍心講出一句刻薄說話嘅。林伯嘅眼淚順住眼角流落嚟，佢已經無話可說啦。呢個時候，嗰兩道光影嘅聲音變得更加低沉。呢第三種味道係一股令人窒息嘅死水腥臭味。呢個係你無視他人痛苦、極度冷漠自私嘅味道。聽到呢度，林伯嘅呼吸都有啲停滯啦。佢腦海入面浮現出老伴生前嘅畫面。老伴晚年嗰陣，其實已經患上咗嚴重嘅抑鬱症，成日咁坐喺梳化度發呆，默默咁流眼淚，成晚咁瞓唔着。但係當時嘅林伯係點做嘅呢？佢不但止冇俾到半點體諒同安慰，反而覺得老伴係食飽飯冇事做，喺度無理取鬧。佢指住老伴個鼻嚟鬧：你有飯食，有大屋住，你到底仲有咩唔滿意？你日日擺住呢副臭臉俾邊個睇？自此之後，林伯開始咗長達幾年嘅家庭冷暴力。佢唔同老伴同台食飯，唔同佢講嘢，甚至將主人房隻門反鎖，任由老伴喺客廳入面獨自煎牛。最終，老伴喺極度嘅孤獨同絕望之中黯然離世。我哋喺生活入面成日以為只要唔殺人放火，只要唔犯法，自己就係一個好人。但係喺地藏經揭示嘅因果法則入面，冷漠往往係最大嘅罪惡。當你對身邊最親近嘅人嘅痛苦視而不見，當你嘅心腸硬到好似一流石頭咁，你嘅靈魂就已經失去咗流動嘅活力，變成咗一潭死水，一潭10幾年都冇流動過，冇任何愛意同溫暖注入嘅死水，又點會唔發臭呢？嗰股深不見底嘅腥臭味，就係失去慈悲心之後靈魂枯萎嘅真實寫照。夢境入面嘅林伯聽到呢度，已經喊到出唔到聲。佢搏命咁用手捶打住自己個心口。原來佢呢一生人引以為傲嘅問心無愧，喺因果嘅審視之下，竟然係咁破敗不堪。佢戰戰兢兢咁抬起頭，滿眼恐懼咁望住黑白無常，震住聲問：既然我已經犯下咗貪婪、侵親恨同冷漠嘅罪孽，咁你哋講嘅第四種味道又係咩呢？係咪說明我已經萬劫不復，就快要落去受苦啦？夢境入面嘅白無常輕輕揮咗揮衣袖，慢慢咁講：呢第四種味道啊，係一股極之強人嘅焦苦煙燻味。佢唔係第啲嘢，正正係你打住愛嘅名義，死死控制他人嘅執念之味。聽到呢句話，林伯個心就好似俾針狠狠咁拮咗一下。佢呢一世人最自豪嘅就係供出咗一個名牌大學畢業嘅獨生子，但係邊個又知呢？背後嘅窒息同沉重呢？由細到大個仔着咩衫，識咩朋友，讀咩學科，甚至最後同邊個結婚，都必須完完全全跟足林伯嘅意思去做。只要個仔稍微有一點唔順從，林伯就會聲淚俱下咁講：我辛辛苦苦養大你，我連條命都可以俾你，我咁做仲唔都係為咗你好？呢句我都係為咗你好，變成咗林伯手入面最鋒利嘅武器，亦都係最沉重嘅道德枷鎖。最終個仔忍無可忍，
結咗婚之後就帶住老婆飛到好遠嘅海外，足足5年都冇返嚟探過佢一次。林伯一直覺得自己係個受害者，係個含辛茹苦卻養出個反骨仔嘅可憐老豆，但係黑無常卻冷冷咁打破咗佢嘅幻想。喺佛法入面，呢個叫做慢語執，亦即係極度嘅傲慢同掌控欲。你以為你俾嘅係愛，其實你俾嘅只係你自己無處安放嘅控制欲。呢種變咗質嘅愛，就好似一把無名熱火，不但止將你哋兩父子之間嘅親情燒乾咗，亦將你自己個心燒成咗焦炭。你看似為咗仔女付出咗全部，但你從來冇真正尊重過佢作為一個獨立生命嘅存在。呢種強烈嘅掌控欲，最終就會化作一股焦苦嘅煙燻味，將你成個人牢牢咁鎖死喺痛苦嘅深淵入面。林伯聽完，成個人好似一撩爛泥咁癱軟喺地下。黑白無常望住佢，語氣終於變得柔和咗少少。佢哋話，大限雖然就快到，但呢第4種味道仲未完全定型。如果你依然執迷不悟，帶住呢滿心嘅貪婪嗔恨、冷漠同控制欲離開，咁你身上嘅味道就會徹底化作惡鬼道嘅腥臭熏天。但係如果你可以喺呢一刻大徹大悟，放低所有嘅執念，咁呢陣味道就能夠轉化為極樂世界嘅清淨檀香。最後條路要點行，全在你一念之間。夢醒啦，林伯猛咁擘大對眼，成身都俾啲冷汗濕透晒。出面個天微微光，佢個心卻經歷咗一場天翻地覆嘅洗禮。佢終於明白，黑白無常俾佢聞到呢4種味道，根本唔係嚟索命嘅，而係老天爺大慈大悲喺生命嘅最後關頭，俾咗佢一次睇清自己贖罪解脫嘅機會。求神拜佛、捐錢起廟，都買唔到真正嘅心安。真正嘅道場，其實就喺我哋每日嘅生活入面，就喺我哋對待身邊親人嘅每一個起心動念之中。各位聽眾老民，聽到呢度，唔知你個心入面係咪都諗起咗某個一直無法原諒嘅人，或者係一段點都放唔低嘅執念呢？好多人活咗一世，都喺度用放大鏡去挑剔別人嘅錯，卻從來冇低頭睇下自己心入面嗰條生滿倒刺嘅執念，放低控制，放低怨恨，放低面子。呢個的確好難，但佢係我哋喺面臨無常嗰陣唯一可以自救嘅解藥。此時此刻，如果你都願意放低心入面嗰粒大石頭，同過去嘅自己和解，請喺評論區留低呢8個字：放下執念，得大自在。當你打出呢8個字嗰陣，其實你嘅心境就已經喺度俾慈悲洗滌緊，已經散發緊芬芳啦。嗰日清晨，林伯唔理看護嘅勸阻，硬係頂住病體喺張床度坐咗起身。佢攞起床頭部電話，雙手震晒咁打通咗嗰個10幾年都冇乜過嘅號碼。電話嗰頭傳嚟阿妹有啲滄桑嘅聲音。林伯哽咽咗好耐，終於喊住講出咗一句：對唔住，當年係阿哥錯啦，阿哥唔應該講嗰啲傷人嘅說話。電話嗰頭阿妹都喊到收唔到聲。10幾年嘅冰山喺呢一刻轟然倒塌。隨後林伯叫人扶住佢嚟到老伴嘅遺像面前，佢點上一炷香，深深咁彎下腰，老淚縱橫咁懺悔自己當年嘅冷酷同無情，祈求老伴嘅原諒。最後佢攞起手機，俾遠在海外個仔發咗一條簡短嘅訊息。佢話：阿仔，以前係阿爸太自私啦，以後唔好再理我嘅期望，去過你自己想要嘅人生啦。阿爸喺心底入面祝你幸福。當呢3件事做完之後，神奇嘅事情發生啦。
林伯突然覺得自己身上嗰股令人作嘔嘅血腥味、酸餿味同焦苦味，全部都唔見晒，取而代之嘅係一股若有似無嘅，令人覺得無比寧靜安詳嘅蓮花清香。佢唔再恐懼無常，唔再害怕大限。7日之後，林伯喺睡夢之中面帶微笑，好似瞓着咗咁，安詳咁行完佢呢一生。講完林伯嘅故事，我個心好唔平靜。呢個令我諗起我曾經認識嘅一位長輩，大家都叫佢唐叔。唐叔一世人都喺舊式唐樓樓下嗰間茶餐廳做洗碗工，日子過得好清貧。佢冇多餘嘅錢去大寺廟嗰度燒高香，但佢個心底入面卻收埋咗一座最莊嚴嘅廟宇。街坊借咗佢錢還唔到，佢總係笑笑口咁話冇緊要，就當係布施啦。仔女做緊最普通嘅工，冇揾到咩大錢，佢都唔會去攀比，總係同啲仔女講，一家人平平安安，有傾有講就係最大嘅福氣。佢每日收工都會用剩低嘅乾淨飯餸去餵橫街嗰啲流浪貓。幾十年如一日，唐叔走嗰日啱啱好係悶熱嘅，盛夏我就喺現場。佢住嗰間又細又舊，連冷氣都冇嘅房入面，不但止冇任何刺鼻嘅異味，反而令人感覺到一種非常祥和嘅磁場。空氣之中透住一股好似陽光曬過面皮之後嗰種乾乾淨淨嘅氣息。嗰一刻，我真正明咗佛經入面講嘅善業分修係咩意思。現代人為咗對抗衰老，掩蓋身上嘅老人味，搏命去買各種名貴嘅香水，用最貴嘅沐浴露。但其實最大嘅抗衰老、最好嘅除臭劑就係修心啊！如果我哋每日心入面都裝滿算計、抱怨、嗔恨同嫉妒，咁再貴嘅香水都掩蓋唔到靈魂深處散發出嚟嘅腐朽氣味。相由心生，味由心造。最高級嘅福報，從來唔係大富大貴，而係心無掛礙、乾乾淨淨咁嚟，清清白白咁走。臨走前嘅呢4種味道，其實就係老天爺俾我哋每個人開出嘅人生體檢報告。黑白無常嘅警告，亦唔係恐怖嘅催命符，而係大慈大悲嘅暮鼓晨鐘。佢哋係喺度提醒我哋，喺生命嘅大限嚟到之前，快啲去修補我哋靈魂嘅漏洞，心存慈悲，先可以徹底洗淨一生嘅罪孽。千萬唔好等到大限將至，先至醒起去同愛嘅人講句對唔住。千萬唔好等到無常敲門，先發現自己因為盲目嘅執念，錯過咗一生最美麗嘅風景。人生就好似一場借假修真嘅旅程，我哋呢副身體遲早都係要還俾天地嘅，唯一可以帶走嘅，只有我哋心底嘅純善同清明。多謝你今日陪伴閱聽心禪度過呢段寧靜嘅時光。如果你鍾意今日嘅故事，又覺得呢啲說話對你有所啟發，請記得俾個讚，訂閱我哋嘅頻道，將呢份善念分享俾更多需要聽到嘅人。同時亦都歡迎你喺評論區寫低你此刻嘅心願，或者係對遠方親人嘅祝福，等我哋嘅善意喺呢度匯聚成海。願你我今後嘅歲月都能夠口吐蓮花，心有餘香，無懼無常，得大自在。我哋下期再見，阿彌陀佛。